嗱21年嘅第15條啦，我哋睇下睇。咁我見到好多同學都答到嘅，因為咧嗱，而家佢係收一個重量稅，OK，咁即係供給會下跌啦。咁然後咧要係可能令到消費者就大於生產者，即係話咧個消費者個 C 就係大過生產者個 P 啦。咁所以如果睇彈性嘅話，應該就要啱啱好相反啦，OK？咁即係話要揾到係容納到 PED 細過 PS 嘅可能嘅一個情況，OK？好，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就下邊，如果兩邊都係高彈性，可唔可以係 PED 低過 PES 啊？得嘅喎，OK？咁只要你個高彈性得嚟，可能呢個係1.5，呢個係2，兩個都係高嘅，不過咁啊 PED 低啲，咁所以呢個係可能嘅。嗱，同樣道理。咁即係話兩邊都係低咧，都得嘅，只要係 PED 低啲得噶啦。OK，需求彈性低啲。好，咁啊，跟住23，咁啊23嘅話，如果係需求彈性係高過，即係高而供給彈性係低咧，咁就冇可能係可以需求彈性低啲啦。咁所以得2係唔得嘅啫，3係 OK。咁所以答案係134。